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係 Pancake，咁我今日呢就返嚟玩我哋呢個好耐冇玩嘅遊戲，就係 Minecraft Minecraft MC，咁係啦，咁今次呢，我就嚟整一個我自己係 YouTube 本人嘅樣啦，咁即係 Pancake 同埋或者係鬆餅。咁我哋嚟整啦。咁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整好咗塊面啦。但係呢，我哋仍然都係唔知呢，佢可唔可以裝到我自己製作嘅眼睛喺入面啊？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嘗試一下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要用材料係羊毛同埋我嗰隻啡色同橙色嘅眼睛，好好嘅。咁就梗係要掘走佢啦。等我睇下先。咁就好啦，我確定我係叻嘅。好叻啊！喐唔到嘅，喂，喐唔到，喂，同我喐啊！咁係啦，咁甩咗好耐機，終於呢就可以整到啦。今次你冇錯，我個琴唔到喉啊。算啦，反正淨係用 S Pen 筆先可以。係啦，咁我頭先 delete 佢，唔小心用咗太多個窿。咁呢個係最基本嘅要求，就係個眼白同埋眼頭。等我睇下先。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what？ 咁跟住就係眼珠。咁我真係現實梗係唔係大 con 啊。咁喺動漫就大 con 係必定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呢個模樣。咁好似落得太重口味咁錯晒。咁所以我要拆返佢，砌返嗰啲，好似太中間嗰度太咩啊？跟住就係啡同橙色撳落去跟住就補返塊面。咁睇到整一個鵝呢，又需要好大功夫嘅。咁喺屋企嘅小朋友，千祈唔好嘗試整一個我自己出嚟，整一個自己出嚟。咁雖然我都知你會嘗試。咁就係咁樣製作。咁我哋整好塊面同埋眼，咁又梗係整塊面呢度，面紅呢度。咁我通常就係用淡粉紅色嘅，淡粉紅色即係呢個粉紅色黏土塊。咁就梗係鋸咗佢。我哋而家要同你做手術，胭脂手術。雖然一個冇人做得到嘅就手術，係啦。轉返過嚟啦，咁就係呢個樣。咁其實呢個粉紅色呢都幾靚嘅。咁你唔好問我點解。黑咗個畫面，為什麼？係啦，咁我同個力記。咁我哋高啲嚟睇，其實蠻 OK 的。咁跟住我哋下一個步驟就係整我個頭髮。咁喺我嗰個反正我都要用。咁喺 YouTube 上面
我係短頭髮嘅。雖然係橙啡色一個頭髮，但係因為喺 Minecraft 入邊冇橙啡色，所以唯有用啡色嚟代替啦。咁根本我係唔明白自己係咩，唔係喎，呢度根本都唔使用，根本用不着啊！他離開了喎。好啦，咁我哋鋪翻嗰個肉色上去啦，所謂嘅白色。咁就梗係整翻個菇嘅形狀出嚟啦。咁雖然真實我都係短頭髮嘅，咁樣睇咧就衰得滯啦，所以我哋要添翻佢啦。點解整一個如此的我要這麼艱難？Why say to me you can say to me？ 咁我都唔知我自己睇緊啲乜。咁理所當然，你答嘅梗係睇緊我自己。咁你哋肯定係咁答㗎啦，冇其他選擇。而家嘅時間呢，係好難睇嘅，喺呢度我勾上去。咁我之後喺盒子唔好擺喺度啊！咁我之後如果可以嘅話，咁我就會整一個我屬於我自己嘅樣出嚟噶。咁呢個咧梗係假噶啦，都唔會係真嘅啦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咁大家咧唔知有冇聽過 TNT 呢個名啦？咁應該係未聽過嘅，因為佢根本都未開始整 Minecraft 嗰啲頻道啊！我懶得聊你，呢個就係我呆毛，可愛的呆毛，我是可愛的小小鳥。咁下邊就要鋸咗佢，鋸頭髮儀式開始啦！我啱啱係咪撳咗嘢？好似冇啊！而家咧我就係這樣子的，係啦。咁跟住慢慢咧，我哋就會整其他樣，慢慢就會整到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冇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